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杏仁千層酥，今日同大家做一個呢好簡單又好容易做嘅甜品噃。材料呢就係有酥皮一塊咯，50個 gram 嘅蛋白，80個 gram 嘅糖霜，仲有1碗嘅杏仁片。首先我哋做咗個蛋白糖霜先，我哋將啲蛋白啦放落個碗度，跟住呢個糖霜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呢就係分3次啦，就放落去呢就慢慢攪勻佢。如果你一次就放晒呢，佢就好難攪得勻嘅。嗱，咁我哋攪勻咗佢之後呢，就放第2次、第3次。嗱，攪勻咗佢之後呢，你見到佢就成為咗一個咁樣奶白色嘅，啲糖霜溶晒嘅，好似糊仔咁。我哋將個酥皮切開佢一條條，然後呢就放上去個焗盤上邊，跟住我哋將啲蛋白嘅糖霜呢，就咁樣搽上面，跟住我哋再搽第2轉，搽咗2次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杏仁片放上去啦。放多放少就隨便你中意啦。跟住我哋再將啲蛋白糖霜呢，就係咁樣滴上去，就將啲杏仁片呢，就係黐住佢噶。焗爐預熱180度，焗佢15到20分鐘。好啦，你焗到佢呢個酥皮升起咗咯，金黃色。香噴噴嘅杏仁千層酥就做好啦，金黃色，好脆，好好味㗎，甜甜地，大家得閒都多啲嚟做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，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